佢哋咧都成日咧都話我嘅，打麻雀咧話我成日贏嘅咁樣，千祈唔好勸人飲酒。呢啲人生包含乜嘢嘢都有嘅。真係要保養嘅嚇，第一心境啦，係嘛？心境你個人你個生活要開心啦嚇。咁啊，我咧就有個好處咧，我就冇乜記性嘅。我冇記性嘅原因冇煩惱，即係通常咧，即係有啲嘢唔開心都好咧，我都好快咧會唔記得咗嘅咁樣。咁啊，所以就呢樣嘢我都覺得係我一個大嘅益處啦咁樣。咁啊，另外我自己都會即係食得清淡啲啦咁樣。我都中意食嘢嘅咁樣，但係都揀嘢嚟食啦。咁啊，運動我就中意係跳舞啦，同埋拉筋啦。咁呢啲都係我日常嘅養生啦。皮膚好咧，首先就多謝爸爸媽媽啦嚇，因為都即係比較先天咧個皮膚係比較好啲嘅咁樣。咁啊後天就當然都係要保養嘅，一定係要搽下嘢啦，勤力啲啦咁樣。咁啊食嘢真係要清淡嘅，你試下食多幾餐熱氣嘅嘢，你嗰啲痘痘就會出嚟㗎啦。咁真係要睇你自己啦嚇，因為有啲人中意去踢波，有啲人中意唱歌。我自己我自己選擇咧，我就中意跳舞嘅，同埋聽歌嘅。我會覺得好開心嘅，因為跳舞可以優雅啦，鍛鍊我啲筋骨啦、肌肉啦咁樣，我咪自己中意跳舞嘅。咁有陣時同啲朋友咧出去跳舞，咁又可以識多啲朋友啊。喺嗰個咁開心嘅環境下咧，咁啊大家都會好開心啊咁樣啦，所以我比較中意跳舞呢一個活動。會㗎，係啊，因為跳舞一定要有 partner 㗎嘛。咁首先呢個運動已經係開心啦嚇，即係如果你自己去跑步嘅，你咪最多咪戴咗個耳機喺個街嗰度跑嘅啫嘛，或者喺個gym room 嗰度跑嘅啫嘛咁樣。咁所以我會選擇跳舞呢一樣嘢咯。都唔會唔知嘅，好多朋友咧識我都知嘅，咁我都會打麻雀嘅。我自從出嚟做嘢先學打麻雀嘅，初出嚟做嘢就係睇佢哋打麻雀啦，之後啲同事啊就話3缺1啊，咁係都要拉你落去陪下打，咁嗰陣時係打廣東麻雀，咁我覺得咧打麻雀咧係開心嘅，2台3台啊咁啊熱鬧嘅咁樣，佢哋咧都成日咧都話我嘅，打麻雀咧話我成日贏嘅咁樣。咁咧我就成日講一個秘訣俾佢哋聽。其實我打麻雀咧就唔係話我特別叻，只不過我有一樣好處咧，而家講俾你哋聽都唔怕啦。我夠專心，邊個打過乜嘢咁啊？大概係點樣？咁咧我就專心，咁所以咧我就即係出衝嘅機會比較少啲，機會率贏錢咧就比較多啲。咁啊，我中意打麻雀啦，打麻雀嘅原因都係可以練下腦筋啦，係嘛？真係又可以聯誼啦。咁啊，因為多數都有陣時咧，好多時喺我屋企打嘅，咁啊都叫工人咧，即係煮翻幾味咧，大家咧就食下、飲下、傾下偈、打下麻雀。咁呢個咧我都覺得咧係一個不失為一個好好嘅娛樂咯，或者一個好好嘅大家個聚會咯。我就比較中意飲紅酒嚇，我覺得紅酒咧嗰個變化咧就比較多啲啦咁樣嚇。基本上我咩酒都飲嘅，不過咧唔知係咪得到父母個真傳啦咁樣。咁我成家人飲酒咧都唔面紅嘅，但係我就唔會追酒飲嘅，放心。我都會勸啲朋友咧，千祈唔好飲得太多啊，過量，乜嘢嘢都唔可以過量嚇。咁我有陣時都成日講笑同啲朋友講，千祈唔好勸人飲酒，勸人飲酒要負責任。人哋飲醉酒，你要送佢翻屋企㗎。所以咧樣樣嘢都係適可而止啦嚇。咁即係呢個人生，呢個人生包含乜嘢嘢都有嘅嚇。即係你可以打麻雀啊、
跳下舞啊，食下嘢啊，聽下歌啊咁樣，同朋友傾下偈啊，行下街啊，睇靚嘢啊，咁已經係人生都已經係好開心、好豐富啊！